好鬼耐都冇拍過片，咁但係今次咧真係忍唔住要分享下啦。台面呢支咧係 Umax 即係 VFC 啦出嘅 G28 GBB， 曾幾何時咧都出過一支 AEG 嘅版本嘅，咁但係當然冇咁吸引啦。AEG 同埋 GBB 基本上外觀同埋包嘅嘢咧都係一模一樣嘅，除咗 GBB 條保色褪嘅之外咧，基本上冇分別。咁可以講下包啲咩啦。咁首先就槍一支啦，另外就係呢個標誌性嘅鏡掹，係啦。呢個鏡掹咧出邊應該係冇得單獨配嘅，係啦，一定係要跟槍噶啦，暫時係啦。除咗你配真品之外，咁上面咧亦都有呢一個德文同埋英文嘅 marking， 係啦，應該可以再講。咁啊，前邊啦。前骨嘅左右咧都包一條有 HK marking 嘅 rail cover， 係啦，非常之精美嘅都。另外咧就係一個沙式嘅 hand grip， 都有 HK marking 嘅。咁但係唯獨是我覺得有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咧，我上網睇過啲相，呢一個 hand grip 應該係可以拆到一塊片出嚟，然之後攝個老鼠尾入去，係啦。咁但係暫時呢個版本就未見到，係我諗如果要原汁原味嘅話咧，應該係要配翻個真嘅有 HK marking 嘅 grip， 然後之後再配槍燈，係啦，咁啊最原汁原味嘅軍用版本，係啦。咁再前邊啦，同之前出嘅 SR25一樣咧，都包咗個 bipod 嘅，我懷疑係同款嚟嘅，係啦，當然未考究。咁長度咧，亦都未 confirm 係咪呢個係正確嘅長度，係啦，因為我都見過一啲上網嘅相咧，係有啲德軍係揸呢一個型號嘅 bipod 嘅，係啦，係配呢支槍嘅，咁我諗都可以話係正確嘅，暫時都係啦。好，咁另外咧，呢一支槍亦都包咗呢一個 T1 專用嘅鏡掹。咁啊，裝喺個狙擊鏡上邊，係啦，做快瞄嘅，非常之精美啦。前後都有遮光罩嘅，係啊，我諗出邊亦都冇得配嘅，暫時都一定係跟槍噶啦。咁啊，當然仲有一隻夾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夾咧都係417嘅夾嚟嘅啫，咁但係417多數跟嘅夾底都係黑色，咁而呢一個特別版咧係沙色嘅。係啦，咁暫時亦都見唔到出邊有得配沙色夾底嘅版本，係啦，唔知佢想出定係唔出啦，係啦，暫時真係唔知。好啦，咁呢支咧基本上係一支417嚟嘅啫，係啦，只不過佢改咗做 DMR 嘅狙擊版本，係啦。咁呢一隻亦都係佢最吸引嘅地方啦，因為佢用咗一個沙色嘅處理，嚴格嚟講佢唔可以叫沙色，因為佢係叫啡綠色，係啦。咁真槍咧，佢就用咗一隻料叫做 RAL8000，係啦，就再加熱嘅處理，去令到成支槍咧都有呢一隻叫做綠綠地色嘅啡色啦，係啦，同美軍用開嗰啲沙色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係啦。咁我睇過佢哋嗰個介紹咧，就因為槍唔同部分嘅物料都唔同，咁所以佢上咗呢一隻顏料之後，個效果亦都唔同嘅，係啦。譬如骨啊、下身啊呢啲咧，佢變咗金金地色，而個上身咧就好似變咗芥藍黃咁樣嘅，係啦。咁我都見過真槍嘅相去做對比咧。應該 VFC 係都做得90成似嘅啦，隻顏色已經。咁但係當然佢係冇做越熱處理嘅，我諗佢都係就咁做烤漆嘅啫。我諗都應該好易甩色，係咁就要錫住玩啦。如果唔想花嘅話 ，OK， 好。而呢一個 grip 位咧，亦都同416唔同嘅，佢就多咗個虎口。係啦，厚咗少少，好似 Magpul 嗰啲 hand grip 咁樣，係啦，咁啊揸上手係舒服過416原裝嗰個嘅，係啦。咁另外咧，
邊呢一個尾托咧係追擊專用嘅尾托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專係配呢一支417啦，係啦。我諗都係坊間如果想玩玩具版本，亦都冇得配嘅。我諗都係要你自己買個 HK 嘅真品先有噶啦。如果你唔想跟槍嘅話，係啦，呢一個托嘅貼心嘅地方咧係呢個面枕位喺你個 stock 任何嘅位置底下咧都唔會喐嘅。除咗你自己喺另外一邊校之外咧，佢完全係定翻位。喺呢個 stock 前後喐嘅時候咧，亦都唔會影響佢個位置嘅。我覺得呢一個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，係啦。而呢一個掣咧一撳咧，即係當然因為我小心啦，其實一撳佢可以自己彈出嚟嘅，係啊，令到你可以快速去 set 好自己嘅位置，然後之後就開槍啦。咁呢個 stock tube 咧，亦都係417嘅。應該係417規格啦，係啦，我冇417喺度，所以做唔到對比。咁但係佢都係做咗呢一個 RAL8000呢一個色嘅處理喺度嘅，所以咧亦都非常之細心，係啦。咁點解呢一支嘢咁正咧？咁首先我覺得佢係顏色啦，係啦，因為真係市面上冇乜支係有咁靚顏色嘅槍咯，我暫時覺得。咁另外咧，因為嚟緊美軍都會買呢一支槍去取代咗 SR25做 DMR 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呢支嘢就開始出名啦，係。咁當然到美軍用之後咧，我諗佢唔會用呢一支骨嘅，呢支骨暫時都係德軍先至用嘅啫，係啦。好，咁講其他嘢，係啦，都冇乜次序嘅。咁啊，同417啊、416一樣啦，佢個拉繩個 marking 都放咗喺個 dust cover 個底，係啦，算係做得好濕透噶啦，因為你應該都長期打開 dust cover 噶啦，係啦，所以就見唔到個拉繩嘅字句嘅，係。好，咁另外咧，佢呢個 upper receiver 咧都係有個德文嘅 marking 嘅，係。咁我查過 Google 翻譯咧，佢呢堆 marking 應該係解。開槍之前睇一睇 instruction manual 先，係我唔係好明點解要喺支槍上面要加呢個 marking， 但係算我都幾型仔嘅，係啊。咁上面呢個 marking 亦都差唔多都係講呢堆嘢嘅啫，話點樣掹支鏡啊咁樣樣，係啦。而呢支槍咧，另外有個吸引嘅地方，其實係佢應該跟一支同呢個加勒王差唔多色嘅狙擊鏡嘅。咁但係 VFC 嘅呢個版本咧係冇跟嘅，只係跟鏡掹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暫時玩呢支槍，一係就立支真品翻嚟，一係咧就自己配一支雜嘜上去頂住先，係啦。咁一定冇咁原汁原味㗎啦。但係咧，真品嗰一支狙擊鏡咧，好似係 SMB 嗰支係幾皮嘢嘅，係啦，天價嚟嘅，所以。我諗應該唔會有邊個投資落去一支玩具槍上邊啦，係啦。好，另外咧呢支嘢咧，只不過係得單飛嘅啫，佢跟真槍嘅，係啦，所以咧冇連發呢個功能嘅。雖然你個 selector 係可以撥到去連發，但係佢係冇連發個 CR 嘅，所以佢係打唔到連發。AEG 版本咧。本身佢都 set 咗做單飛嘅啫，但係其實只不過係咧喺度加粒嘢頂住，係啦，你拆咗之後佢都一樣可以打連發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諗你用狙擊槍冇理由打連發啦，所以我覺得都合理咯，係啦。好，另外咧可以講一講啲下身 marking 啦。咁呢個 marking 咧就比416簡單好多嘅，咁只不過係講 Heckler & Koch Made Germany 係啦，好簡單嘅啫。咁另外一邊咧，哇，支嘢太長啦，好簡單，就咁寫住 HK G28 7.62係啦，冇6mm BB marking 嘅，咁上邊就有 day code 啦 HK 啊咁樣，咁呢度有 serial number。係啦，真槍亦都有嘅，所以合理嘅，可以嘅。啊，仲有
支槍原裝咧係跟咗呢一個sling mount 係啦，呢一個啦，呢度有一個，而尾咧都有一個嘅，係啊，太長啦，所以撞到埲牆啦已經，係啦。咁頭先講 set 嗰個面枕位咧就喺呢度，咁啊鬆開啲綠角絲咁啊上下膠啦，係好簡單嘅啫，係啦。咁關於呢一個 sling mount 咧，亦都可以帶翻去呢一邊嘅呢個位度。留意下呢一邊個 grip 片咧，螺絲位呢度有兩個凹位，而呢度會再多咗一個凹位嘅。我覺得個細心嘅地方係，如果你係左腰嘅話咧，你個 sling mount 自然就要掹呢邊㗎啦。咁掹呢邊嘅時候咧，你呢個 rail 咧係要上前少少嘅，係啦。咁啊啱啱好，你就可以放嗰個 sling mount 喺度，而呢一個凹位亦都對翻前面個螺絲窿，係啦。咁你就唔使拆咗個 rail 片啦，然後之後先再鬆嗰兩粒螺絲，咁咪好戇居嘅行為嚟嘅，係啦。佢就好貼心咁已經做咗3個凹位俾你，去俾你拆骨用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另外咧，佢同417除咗顏色唔同嘅地方咧，亦都有幾樣嘢可以講下嘅。咁第一就係條煲，除咗 HK marking 之外咧，佢仲有個 MR 呢個字嘅。咁點解咧？我都上網睇過，因為原來呢一支嘢個 config 咧係文版嚟嘅，係啦，係文版 MR762去改裝出嚟變咗做 G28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佢條煲上面亦都有 MR 呢個字，同417係唔同，417係冇嘅，就 make K 咁樣嘅啫。好，另外咧，亦都同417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呢個位。佢呢一個位咧加咗個 cover， 同埋佢呢一個煲 stop 位咧，好似係加大咗少少，係啦。去令到你，如果你支槍掛喺個身上面嗰陣時咧，冇咁易去觸碰到呢個煲 release 個掣，係。咁如果佢呢一個位可以遮住咗嘅話咧，你就冇咁易無啦啦去煲 release 然後之後走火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啦，係暫時未試過用呢支嘢落個場，咁所以係唔知呢一個實際功用係 O 唔 OK 嘅，係啦。好，仲有一個解決咗417老毛病嘅地方咧，佢校殼嘅位置喺前邊呢一個 gas block 位度嘅 AEG 就冇功能，而 GBB 咧呢一個係真係有功能去校殼凹嘅，係啦。相傳其實佢解決咗417有個升龍拳嘅毛病嘅，係啦。我初步都試過係好好多嘅，係啦。殼凹個結構亦都係穩陣過417嘅，係啦。咁但係詳情當然真係要落歐多下先知啦，係啊。好，咁講下呢支嘢暫時遇到嘅問題，係啦。咁第一就係冇支鏡，頭先都講咗㗎啦。咁第二咧就係呢一個 T1 鏡碼，原來我發現咧唔係支 T1 咧都啱裝呢個鏡碼嘅。係啦，我手上呢一支原來係唔啱裝，裝上去之後咧，呢兩個遮光罩原來係定死嘅，係裝唔晒入去。原來呢一支 T1 係長咗少少，係啦。我唔知係要配另外一啲再真靚仔啲嘅 T1 啊，定係真係要配真品先啱翻呢一個數啦，係啦。而下邊上 T1 嘅嗰4口螺絲咧，亦都唔啱位嘅。只能夠上2粒嘅啫，係啦，呢個我就暫時見到嘅問題嚟嘅。好，另外咧，如果我裝咗鏡上去之後咧，亦都發現咗一個問題嘅，係啦。好啦，鏡咧頂呢一個調校掣咧，原來係會遮到個 T1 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配鏡嘅時候咧，
呢一個調校掣真係要睇下個高度喺邊度啦。我就遇到呢個問題啦而家。當然瞄嗰陣時咧係唔會影響到你太多嘅，只不過你喺個鏡底度會見到個掣少少咁樣啦，係啦，照計就遮唔到粒點嘅，但係就望落個樣又會怪怪地，係啦，呢個就暫時遇到嘅問題嚟嘅。好，轉埋呢邊先。咁試槍片就唔喺呢條片做，係啦，可能就下一條片先再搞，係啦。另外咧，唔可以話問題嚟嘅，佢應該係解決咗417嘅一個老毛病，係啦。以前417咧，佢呢一個 charging handle 咧，喺冇拉左邊個扣嘅情況之下咧，都可以拉到 charging handle 嘅，因為佢呢個勾咧係勾得唔夠實嘅。咁而 G28咧係解決咗呢個問題，而家我呢邊係拉唔到嘅。係啦，呢一個咧係真係一個好大嘅改進嚟㗎啦，已經對 VFC 嚟講，係啦。好，咁嚟緊咧就只能夠等佢呢一支鏡究竟會唔會出 copy？傳聞 VFC 係話會出一支沙色嘅 copy 係配呢一支槍嘅，咁呢個真係無從考究啦。好。另外咧，自己都做咗少少嘅外觀上嘅改動咧，就係隻夾度。佢原裝隻夾咧，同417一樣，都係冇呢一堆子彈嘅叫裝飾啦，係啦。AEG 有嘅，但係 G28或者417嘅 GBB 咧係冇嘅。咁所以咧，我都配咗 Papago 嘅子彈貼紙，係啦，就靚仔翻好多啦。咁但係咧，個人建議係咧，如果想貼呢個貼紙咧，盡量貼近呢一行呢個位咧。如果可以就剪咗佢咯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貼晒成塊貼紙去到頂咧，佢有機會呢一堆 bolt stop 啊呢啲咁嘅掣咧，佢會整巢嗰張貼紙嘅，係啦。我就懶啦，費事剪，所以我就成張貼上去咧，而家就會有少少炒炒地嘅，係啦，即係喐嘅時候。咁呢邊又冇嘅，係啦。咁拆嗰陣時小心啲啦。咁拆咧，佢有時成條彈弓啊啲掣全部飛晒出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撳實，慢慢抽出嚟咧就 O K 嘅啦。咁我又唔明咧，呢隻夾咧無端端又會加咗啲 WE 嘅功能咯，就係有 bolt stop 同冇 bolt stop 嘅功能，係啊。唔係好知點解762嗰度會做呢樣嘢，而416嗰啲又唔做。係啊，呢個真係無從考究。好啦，暫時咧呢支嘢我睇到嘅嘢就係咁多嘅啫。咁再者真係要知道佢個性能咧，唯有真係落多幾次場去睇啦。咁啊當然唔係落 CQB 啦，係我都想嘅。咁啊睇下遲啲會唔會有啲咩歐多話可以 join 下，咁可以試下咯。係啊，夾都係一個問題啦，因為原汁原味梗係想跟翻沙色夾底嘅啦，咁但係冇，可能都係配翻417嗰啲夾頂住先咁樣啦。好啦，遲下啲片咧先再講個射擊啊，或者其他效能上嘅嘢啦，係啊。咁啊，暫時呢條片咧都係分享下啲功能同埋啲初步嘅心得嘅啫，係啦。啊，同埋記住教呢一個 hop up 咧，睇下你會唔會就住教啦。如果唔係咧，輕輕力，因為我發覺個 gas box 呢條杆咧都幾易花嘅，係啊。咁又如果唔想咁快揩花支槍咧，就盡量小心啲鏡錫啲咯，係啦。好，暫時咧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好，謝謝。